而家我哋咧就去緊咧摘我哋嘅脆肉瓜啦。今日會有2個完成咗嘅，咁我哋睇下佢先。第一個瓜咧就足足有成9寸長噶，陣間再稱埋有幾重啦。嗱，剪彩啦！我咧係啲咁嘅多㗎咋。咁切完第一個咧，我哋就切埋第2個啦。磅重儀式開始。嗱，佢咧都有咧250克，都有9安士重喎。9安士即係半磅多啲，係咯。咁我睇第2個啦，呢個。哇，唔講得少，呢個有11安士，咁咧11加9即係有20安士。喂，呢度都差唔多有成1斤重嘅脆肉瓜嘅收成啦。叮叮，今晚咧就好一餐唔好一餐啦，今晚我哋就脆肉瓜炒瘦肉啦。這位介紹埋我哋下一次啲目標物啦，有南瓜啦，都手掌板咁大噶啦，番茄仔啦，咁另外仲有就係辣椒啦，不過唔知佢係咩樣噶。咁呢個就我最愛嘅韭菜啦，成日都可以食噶佢。跟住買葱啦，仲有紫蘇葉啦，都係好好食嘅。咁跟住仲有臭草。咁臭草咧就係啦，多謝有人送俾我啦。咁有薄荷葉啦，同埋咧有艾草嘅，都係好有用嘅藥材嚟嘅。嗱，唔好問我咧，呢啲嘢咧點樣種啊？啲瓜啊、番茄啊，點樣可以種到呢啲出嚟啊？我都係純粹一個實驗嘅人嚟嘅咋，都係第一年去種呢啲嘅瓜菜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去試下啦，咩都試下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覺得條片都幾好睇，又覺得都幾得意喎，咁咧就請咧就做個訂戶啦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咧就係啦 comment 下啦，仲有分享我啲片俾嘅朋友佢哋睇下啦，咁係啦。咁今次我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，下次再見。